Hello，英國裝修一間屋到底要幾多錢呢？咁好多人嚟到英國買樓呢，第一個問題就係問裝修到底要幾多錢。咁今日呢，我想帶大家睇下依家我覺得幾代表性嘅 project， 係由2房最嬲尾變咗做5房嘅。咁原先呢，你見到佢好似好正常啦，甚至乎都覺得佢幾靚仔啦，因為做咗個 rendering。其實2年前呢，完全都唔係咁樣嘅。呢間屋咧就位於英國北邊嘅 Warrington 小鎮，原先咧只係一間好普通嘅2房 semi-detached house， 由一個業主一直出租咗10幾年。但係我買翻嚟嗰時咧，樓下廚房係完全冇晒嘅，因為咧上面嗰個洗手間漏水啊。咁所以咧，你而家見到佢好正常，但係當中都好多辛酸嘅。咁啊，帶大家入去睇下。我而家咧就到咗間屋嘅後面。而家睇翻覺得冇咩特別，但係呢2年前其實依度就爭啲出事啦。買樓嗰時呢，其實後面呢有個位置就喺 patio 上面呢，就俾塊木板特登遮住嘅。咁當其時呢，睇樓當期已經睇唔到後面發生咗咩事啦。咁但係到真正工程拆出嚟之後呢，先發現依埲牆呢，其實已經係鬆晒嘅。咁呢件事都係工程進行咗大概已經係7成嘅時候先發現，咁最嬲尾呢，就延遲咗可能2個星期啦。諗翻起都有少少心寒，因為呢，你會睇到呢，英國好多舊屋其實真正恐怖嘅位呢，係之前業主特登遮住嘅問題，除非你要拆咗間屋全部做晒，你先會睇得翻嘅。咁最後啦，我哋都會穩固翻成幅牆啦，又額外燒咗過千磅啦。咁入到嚟間屋入面啦，我想首先大家做個 room tour， 再講下到底呢度發生咗咩事，同埋有啲咩大鑊嘅位係值得大家借鑑嘅。咁你見到一入嚟門口呢，我都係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其實呢，樓下呢有2個好明顯嘅改動嘅。咁啊，睇一睇呢度啦，中間呢，我哋就做咗一個裡面嘅 shower room 啦，就唔係好大嘅啫。利用咗中間嘅空間啊，一入門口左邊有一間房啦，呢間房都可以擺到2張 single bed 嘅。再入嚟另外呢度呢，就係個廳啦。咁你如果細心留意下呢，你會見到呢，其實入嚟門口呢度呢，下面嗰個 ceiling 呢係比較低啲嘅。點解要咁做呢？就因為我哋之前上面呢係原先得2個房嘅啫。咁依家咧就變咗4個房，再加一個 bathroom， 但係個 loft 嘅高度又唔夠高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好聰明地要去 drop 咗嗰個 ceiling， 留翻足夠嘅空間俾上面。咁大家陣間可以上面就睇到噶啦。另外一個咧好大嘅改動咧，就係呢個樓梯位啦。樓梯你見到而家係間屋最後面嘅，咁但係咧當其時我買翻嚟咧，樓梯其實就喺呢個電視機呢個位嘅。咁咧，成個樓梯咧就好似一個蛇餅咁樣扮咗上去。咁做成一個問題就係咧，嗰啲房咧全部都係岩岩巉巉，同埋嗰個 hallway 咧就壓咗好多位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改咗樓梯個位置，令到佢咧上面啲房間都足夠做到我哋想做嘅嘢。咁當然啦，你要改動呢啲嘅結構啊、joist 啊、fire safety 啊等等嘅嘢都要考慮過啦。符合 building control 嘅，唔係話自己想點改就點改。好啦，咁帶大家上去睇一睇樓梯，我哋盡量就令到佢好慳位啊。其實你一上到嚟咧，就呢度有第一間房啦 ，bedroom one， 有一間房啦。全部嗰啲房咧個 size， 我哋盡量將佢平均嘅，你見到冇話特別大特別細。OK 啦，記得喎，呢度咧就係 bedroom three 啦。咁頭先嗰個 bedroom two 咧，就係當其時攞嚟做 bathroom 嘅，其實好嘥嘅。因為我嗰時見嗰個 bathroom 咧，其實係可以真係打關斗都得嘅，咁所以我哋就轉咗間房嚟。咁依個位咧就係當其時冇噶啦，就係一個 loft 嘅位置嚟嘅。咁我哋就用埋佢啦，改咗做一個 bathroom。咁咧最重要咧就係多咗一間房啦，呢度係啦，就可以擺放到一個 double bed 嘅。咁所以咧其實就變咗上面就係1、2、3、4啦，4間房再加個 bathroom 啦。樓下就仲有一間房同埋一個廳，仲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咧其實做呢啲工程咧有好多位都要注意嘅。
咁當其時，因為呢個係我第一個 project 啦，咁我都認識到呢個 builder。咁佢就話佢自己做過好多類型嘅大嘅工程，自己又買過塊地，起咗10幾間屋，咁啊又有幾十年嘅經驗。咁又睇咗佢做緊嘅另外一個 HMO project，咁我都覺得佢好似好靠得住喎。咁但係咧，越做得耐咧，就會發覺英國人咧大部分嘅 builder 咧做嘢你就可能 plan 60成好啦。尤其是咧，其實就係佢嗰啲咁樣嘅 subcontractor，可能佢自己主要負責嘅部分都叫做 OK 嘅，因為稍後時間我會即係俾啲數字大家，其實都係算平嘅。咁當然平，有時質素唔可以話我哋完美啦，但係做到我想要嘅效果。但係好似有啲位，例如呢個 boiler 啦，呢個 boiler，咁咧你見到呢個牌子咧，其實就唔係好出名嘅，叫 Lavian， 係一個南非嘅 boiler。咁咧，因為當其時咧，佢就話想幫我揾一個 boiler 可以擺到入呢個櫥櫃，又唔需要太下位嘅。咁就揾咗一個 gas engineer 咧，就話呢個好好使嘅。咁我記得啦，至少有2年，即係裝咗呢個 boiler 之後嘅冬天咧，都出咗事，都係我哋啲客都係用唔到個暖氣嘅。咁最大問題，呢個 boiler 呢個公司嘅售後服務咧奇差嘅，基本上冇人覆你嘅。咁啊，我都更加發現其實佢呢個幫佢裝 boiler 呢個人都唔係話真係好專業嘅人士嚟嘅。咁當然都會出到個證書啦，但係嗰個資歷都係好低嘅。咁當然啦，我明嘅，佢都要有水位賺啦，佢收得好平。咁佢揾一啲所謂即係半途出家嘅人，咁啊佢自己可以賺多一筆咯。咁例如好似呢個廚房呢個櫥櫃啦，咁佢自己咧特登咧就揸車去 eBay 嗰度買嘅，可能連埋裝修我3000磅左右啦。咁你見到個櫥櫃就唔係好大嘅，咁啊 condition 一般啦，即係始終呢個投資屋。咁啊，大家要記住，你投資嘅屋同你自己住嘅要求當然會好大出入啦。如果係我要自己住嘅，我啲 worktop 啊各樣嘢可能要用啲石英啊，或者甚至乎係 marble 啊，咁啊同埋啲櫥櫃要厚啲嘅啦。咁呢啲叫做粗用嘅都 OK 嘅。同埋下面咧，我哋除咗樓上個 bathroom 咧有用熱水器啦，呢度就係用一個用電嘅。咁啊，考慮到如果個 boiler 有咩問題咧，都有呢個電嘅可以俾人哋沖熱水啦。咁所以我成日都話英國裝修最貴咧，好多時咧唔係你睇到所謂嘅廚房啊、地板啊，而係你真真正正拆晒啲牆啊、地下啊、天花啊，係你睇唔到個位。咁下一集咧，我就想分享下到底咁樣整由2房變5房。賺咗幾多，升值咗幾多，到底值唔值呢？咁啊，歡迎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